你想開翻個 PowerPoint 先。開翻 PowerPoint 先，等等啊。係啦。我要。今次個內容都豐富嘅，係啦。嘅。係啊。好期待啊！好期待。好期待係咪？係啊。我搞埋網上先，好快。好，要開翻嗰條。其實我哋呢個會員大會咧喺網上都可以聽嘅，即係你如果唔得閒嚟咧，可以喺網上面聽。共享螢幕係。開翻。係，佢應該呢邊有位喎。我最中意自己揀。呢邊有位，呢邊有位，係啦。或者後面嗰個都有位。你自己揀啦，你自己揀，都仲有2-3個位。好，你開始啦。好，大家唔慌啊，我諗啊，好，刪咗自己會議先。好，咁咧歡迎各位嚟到今日嘅會員大會啦。咁咧問下而家幾多月咧？3月。係啊，3月係3月最後嗰日啊。咁啊，我哋2個月一次嘅會員大會啦。咁啊，好高興見到大家啦。好啦，咁我想問下一條問題。我想問大家嘅鄉下咧，會問有冇人個鄉下唔係中國內地嘅咧？有冇個鄉下唔係中國內地咧？其他國家嘅咧？全部都係咪啊？係啊，或者少數，即係我哋暫時咧呢度冇咩老友記咧，就唔係中國內地嘅鄉下嘅。咁咧大家諗過咧，如果咧有冇聽過咧依輪都講嘅大灣區兩路啊？有冇人考慮過咧？冇係咪啊？太遠係咪啊？好多原因係嘛？好遠或者冇咩人啦。咁而家咧呢個等陣間我講個題目咧，就即係講下大灣區兩路啦。咁我介紹下啫。咁大家覺得最終考慮咧就自己決定啦。即係話我想去嘅，咁去咯；唔去啊，咁其實選擇亦都可以嘅。不過識多樣嘢，當啲朋友傾下咧，大灣區兩路喎，咁你起碼知道咧，都噏到多嘅嘢，即係噏到量最多嘅話題咯，係啦。好，大灣區兩路啦。咁咧其實咧我會從咧一啲嘅幾方面介紹啦，住啦。咁咧通常咧如果大家內地可能有住咗呢度，特別介紹啦，內地呢啲環境嗰啲。但係咧有冇上去參觀過或者見過內地啲安老院舍？有阿允冇去過啦，跟個團啦。咁其他朋友真係有冇試過咧？電視機睇到係咪？係啊，係好。咁咧我應該係上個2個禮拜都上去參觀過嘅。咁但係咧我又因為影唔係好多相，但係我見人哋咧網上咧又介紹另一間咧係個片段幾好咧，就等陣間咧可能播下俾大家有個認知，就知道內地一啲嘅院舍好嘅有幾好啦，或者咁差咧就別播啦，差啲咁好嘅就會播出嚟啦。咁差嗰啲大家心中有數啦。但係即係又唔係話特別有偏見話內地香港比較嘅。咁香港有好嘅當然非常之好啦，差嘅大家都聽過啦，係啦。咁介紹下內地一啲好嘅院舍啦。咁行咧就交通配套啦，即係話搭咩車嗰啲每個省唔同啦，但係咧每個省咧對長者嚟講咧對嘅交通優惠福利咁輕輕講下啦。活動咁又翻到上去係咪除咗同朋友打麻雀傾下偈啊？咁其實個政府或者個社區有咩活動嘅咧？大家知唔知咧？未必咁多留意啦，可能啲人都有聽過啦。咁介紹下啲活動嘅設施啊。咁醫係咩咧？即係醫療啦。咁萬一咁一頭真氣，即係翻到上去啦。咁點算咧？有咩醫療福利可以用到咧？就係咁啦。好啦，咁住啦，講下啦。咁而家咧安老院舍咧，咁有15間嘅安老院舍咧，就可以係政府買位嘅。政府買位意思係咩咧？即係香港人咧可以入去住嘅，係啦。咁咩條件咧？就係話呢啲院舍咧，通常係喺深圳啦、廣州啦、佛山啦、肇慶、中山、陽江嘅，即係比較大灣區啦，即係比較近啦，就唔會去到
北京啊、黑龍江嗰邊嘅就近啲啦。咁咧佢嘅申請對象係啲咩咧？就係正在資助正在係呢個排緊個長期護理中央輪候冊，即係咩咧？即係你排咗香港安老院嗰條隊啊！咁咧大家知唔知點排㗎？考下大家，有啲唔知道。嗱，嗰啲咧就係話咩咧？係你咧，如果發覺啊自己嘅身體或者你認識嘅朋友咧，佢身體有啲問題啦，開始唔能夠照顧到自己啦，咁佢想考慮安老院舍咧，第一步佢要點做咧？就係揾一啲政府資助嘅長者中心啦，附近嘅咁揾佢哋咧就申請啦，幫你入紙，佢哋咧會幫你入紙排一條叫中央輪候冊嗰條隊嘅，跟住咧等夠年期啦，即係等到入位咧，通常係3至5年咁嘅時間咧，佢就好似排公屋咁樣排到入啲院舍嘅。咁咧，但係咧翻外地嗰啲院舍咧，多數咧係個要求咧係咩咧？就係話如果你想入住內地院舍咧，通常係護理安老院程度啦。咩護理安老院程度咧？其實咧呢個暫時安老院咧個排嘅程度分兩級，一個叫護理安老院，一個護養院。護理安老院係代表咩咧？即係你叻啲嘅，仲可以落地行到，仲可以有啲嘅自理能力。而護養院咧就係咩咧？即係要長期臥床啲啊，要插住喉管呢啲咧就係護養院啦，就比較差啲嘅情況啦。咁咧，如果你想申請內地嘅院舍咧，就多數一定要係淨係護理安老，即係你有一定自理能力咯。如果話你叉晒頭啊，瞓即係唔係講大家，即係有假設有朋友咧叉晒頭啊，瞓喺床啊，唔可以起身啊，咁去排，咁咧內地嗰啲院舍通常都唔會收嘅。係啊，咁個費用係咩咧？如果你經政府咁樣入去咧，個費用咧基本上咧就包晒，唔使錢嘅。咁但係咧嗰個需要咧自費嘅項目嚟，啲個人消耗品啊、尿片啊、傷口啊、佢敷料咧就要計錢啦，係啦，即係基本上你嘅起居飲食住宿咧，佢政府就包晒，唔使住嘅。咁咧住院院舍咧佢有個好好嘅複雜咧，就有時住期，即係你6個月內可能住喺 A 院舍或者 B 院舍住到，如果你覺得住唔啱嘅話，你排緊嗰條中央隊想試下內地院舍好唔好住，但係你6個月落覺得住唔啱咧，就可以退出，即係話唔住啦，咁要排翻香港條隊啦。但係如果你過咗6個月後咧，都覺得好滿意啦，咁就係留喺嗰個院舍度住啦。好啦，咁咧咁我試下播一段片先，應該睇下先，播唔到，如果播唔到，我撳一撳啊。呢個片咧，其實我網上揾嘅係介紹咧，應該一個香港咧買咗位嘅院舍嚟嘅，不過咧佢呢度咧就應該係佢個聽話，所以我得啦，我吸住好，唔緊要，我即刻喺上網揾俾大家嚇，好快，我撳出快，好少少意外啊，啲技術嘅故障。都試過。咁咧呢條院舍嘅片咧就俾大家睇下咧內部嘅環境啦。其實而家即係電視都成播嘅喎，係咪？有冇留意啊？係啊，我每次佢播出嚟嗰啲，可能佢揾啲最靚嘅嘢播出嚟咧，都好羨慕啊！我覺得話啲院舍好大好靚，同埋嗰啲人手咧配套咧又好似好足咁樣，每次都覺得好吸引，但係又唔知個價錢係點樣。價錢如果自己入住咧，我問個價啦，你估下幾錢？如果私人唔係經政府入去，邊個區人係？深圳區。深圳區好近喎。千幾蚊係唔得嘅。我話聽係我上去問過嗰間好高級嘅叫前海人壽啦。咁咧，最出名呢個。係啦，我問過佢咧，
佢最平嘅位咧就15,000一個月。係啊。但佢可以扣醫療券喎。唔好用佢。用唔到。係啊。啱講喎，佢唔係買位。佢買位嗱。我再講一講啊，買位咧就係香港政府派落去嗰啲，佢如果你唔係香港政府派落去就係15,000咯，係。香港政府買落去嗰啲就排政府隊入啦，係啦。等於同排香港嗰啲嘅安老院舍一樣。一樣。係啦，好，我而家開翻個。但會唔會快啲咧？排嗰啲快過香港。好有威就快啲咯。因為香港嗰啲起碼都排3年㗎嘛。如果係好高級嗰啲，可能10年㗎。香港。係呢個。係啊，所以香港啲等唔到啊。我哋就介紹一下社署呢個廣東院舍計劃裏邊嘅其中一間嘅深圳嘅安老院，就叫做深業宜居啦。我都應該去過呢個係。因為咧就係2024年嘅8月26號星期一嘅，咁我哋一早咧就喺福田口岸出發咧，就坐呢個滴滴啦，咁就一路嚟到呢一個寶安區，用咗大概35分鐘嘅車程咧，我哋就嚟到深業宜居啦。深業宜居咧都算係新嘅，2022年先至起好啦，先至開始入住，咁亦都有唔少嘅認證嘅。咁啊，深業宜居咧仲攞到呢個叫做卡嘅認證嘅，可想而知佢個質量應該會有啲保證嘅。咁我哋就入到嚟接待處咧，有一位即係女士嚟接待我哋咧，咁同時咧就見到牆上面咧都有佢哋嘅團隊嘅職員嘅相片嘅。好啦，咁我哋搭 lift 咧就上到去12樓咧，首先咧參觀一下咧一啲房間先。咁呢間咧就係單人房啦，咁有張雙人床啦，同埋嗰個落地玻璃都幾吸引嘅，同埋都幾光猛。咁仲有獨立嘅廁所啦。呢啲係私人房，100幾蚊個床咯。洗手間嘅設備咧係齊全嘅喎。好啦，咁跟住我哋咧就參觀一下咧就雙人房啦。咁雙人房咧就有2張床啦，咁空間都幾闊落嘅。咁一樣咧都係有一個落地嘅玻璃窗。咁雖然冇露台咧，但係佢景觀咧都尚算。好啦，咁跟住我哋咧就另外睇一間嘅套房啦，咁一房廳嘅，咁咧呢間房都比較大咧，咁嗰個房間嘅落地玻璃咧可以做到90度角嘅，咁就兩邊都係窗啦，咁就雙人房，咁居民咧都已經係出租晒嘅啦呢一間房嘅。跟住咧，我哋就上到去天台啦，應該係20位咁上下嘅。咁天台咧就即係大片嘅空地啦，比較空曠啦，同埋咧都幾涼爽嘅。咁上面仲有即係除咗有一個嘅空曠嘅地方，大家休憩之外咧，有洗手間啦，咁同埋咧都仲有咧唔同嘅擺設啊，譬如一啲運動嘅設施啊。係啦，咁呢啲就係運動嘅設施啦，咁同埋咧仲有好多嘅座位嘅延長嘅休息嘅，咁探訪都可以嚟呢度咧，喺度即係傾下偈啊，咁都幾舒適，咁同埋咧都有啲假山假石啊、盆栽咁樣。咁講下咧
深業宜居咧都係屬於呢個廣東院舍照顧服務計劃裏邊嘅認可機構嚟嘅。咁如果長者咧就入住呢一間嘅院舍嘅話咧，係唔需要俾任何嘅費用嘅。咁除咗咧就實報實銷嘅尿片啊、傷口敷料等等啦，同埋交低個按金咧，咁其實咧就唔需要俾任何費用㗎啦。咁就香港嘅院舍咧就係有啲分別嘅。咁老人家咧都係需要先接受咗呢一個社署嘅統一評估啦，咁啊確認係呢個中度缺損咧，先至可以排呢個院舍嘅隊嘅。因為佢天台呢個位置咧，就除咗有隻見到嘅地方之外咧，仲有一個嘅廚房咁嘅即係空間嘅。咁其實就係俾啲家屬咧可以帶啲食物入嚟啦，咁輕易佢咧就俾翻啲院友食嘅。另外隔離咧仲有一個活動室啦，咁係寫下書法啊，咁仲有見到一間咧係類似佛堂啊咁樣嘅修室嘅。好啦，跟住我哋咧就落咗去低幾層啦，咁咧就係一間宜居大學啦，咁啊其實就係一啲嘅房間咧，就係俾啲老人家學下嘢嘅。跟住咧，我哋就去到6樓啦。咁據說咧，6樓咧就全層咧都係即係俾社署咧就買咗大概87個位啦。咁到而家為止，大概有10幾位嘅香港嘅老人家咧，就係透過呢個社署嘅呢個廣東計劃啊，廣東院舍計劃嚟入住嘅。香港老人院咧，一般都要咧就等3、4、5年咧先至會有位嘅。咁但係如果你選擇咧做到大灣區咧參加呢個廣東院舍照顧服務計劃嘅話咧，咁相信咧即係嗰個位咧就係容易攞啲，因為咧就唔係話咁多老人家咧係願意咧離開香港養老嘅喎。好啦，我哋睇下嗰啲有啲咩嘅房型啦。第一間咧，我哋睇到係一間單人房嚟嘅。咁據說咧，就如果即係跟呢個社署嗰條隊入咗嚟呢一間院舍咧，咁你係可以住3人房啦。咁你加多2000蚊咧，就可以住單人房啦。咁單人房嘅空間都幾大嘅，咁同埋有獨立嘅廁所啦。好啦，我哋再睇另外一間咧，就真係3人房啦。咁啊，社署嗰啲位咧就係同呢一間房裏邊嘅設施一樣㗎啦。咁就有3張床嘅，基本上係啦。咁啊，而家暫時擺放咗2張床啦。咁基本上咧就應該係住3位嘅老人家嘅。咁啊，3位老人家咧就共用洗手間咁樣嘅。咁咧睇到佢哋嗰個即係設施都好新下啦，咁同埋啲扶手咧都好識老化啦，係啦，俾老人家咧就好安心咁樣啦，就算坐輪椅咧都可以用扶手咧咁去輔助一下嘅。好啦，呢間咧就係雙人房啦，咁你見到咧就有2張床啦，咧嘅設施都係大同小異嘅，都係有獨立嘅洗手間嘅，咁即係香港咧都係做曬所有老化嘅設施啦，係啦，咁都非常安全嘅。今日咧去呢個深業宜居嘅參觀考察咧就到此為止啦。咁我哋覺得咧嗰個設施都係比香港嘅咧就係好好多嘅。咁如果社署再有更多嘅類似嘅即係院舍計劃嘅話咧，廣東計劃嘅話咧，咁我哋都會上嚟考察一下嘅。咁啊，今日咧就到此為止啦，下次再見，拜拜。好，睇完啦。OK，隻貓。咁啊，大家睇完之後覺得點啊？
得好係咪？咁嗱咁講，去攞最高級嗰間同香港啲普遍比較嘅，即係你爭好遠。係啦，你攞香港最高級嚟去比咧就唔同嘅，不過價錢咧當然佢一定係平啲㗎啦。價錢就一定我哋一定係平啲嘅。不過質素咧可以多啲了解，係啦，了解下先。係啦，質素咧都可以多啲了解啦。即係有啲我見過好嗰啲真係好好嘅質素啊。你話係咪全部係咁咧？咁大家其實要自己比較下係啦。加上咧，其實佢哋歡迎咧香港人咧留住宿一日咧，可以用我好似住酒店咁樣，俾幾百蚊一晚咧，咁樣試住嘅可以。咁你如果真係有興趣啦，翻去旅行，或者我哋自己幫即係搞呢咁樣交流團咧，大家咧有興趣去參加都係。係啊。不過辛苦咧，辛苦好滿意你想即係做一班，我哋一齊一樣啦，上網係咪啊？係可以嘅，可以諗，我哋可以諗一諗呢個。係啦，大家成班 friend 一齊去就開心啲嘅，當係咪重拾翻好似露營咁咧？以前中學生、小學生時去宿營咧嘅感覺。我哋互相干擾。唔係，去網上咧，我生喺網上。
想同人哋講，專緊嘢食嚟。你幫我少咁我嘅事，我咧真係怕，咁我到你想帶我都要諗依家，你始終唔係最好。其實小英會很嚴重。如果真係好嘅話，就我呢個咁嘅長頭權，即係環保。可以接受，只要你喺度接受，只要唔關注我真係好嘅諗住。件事我都唔可能走。
係啊，佢哋多數都係上就多數，但係我唔 confirm 下呢個我唔記得，真係唔記得。你留意我哋公佈啊，係。佢下晝要瞓覺嘛，都係嘅，都係。全日㗎下晝。係啊，佢全日班嚟。係好，跟住繼續。好，繼續下一個。係啦，下一個唔該。好，咁咧就大家都參加過我哋嗰啲大型活動啊，應該。咁咧最近都有好多朋友仔咧同我講，一來又抽唔到啦，咁二來咧就唔知點解咧，突然之間咧又話候補成功啊，叫佢過嚟參加活動喎，咁即係感覺上係即係有啲亂啊。咁所以我咧都有責任喺度同大家講講我哋嗰個候補機制，因為頭先我都講我哋啲大型活動咧全部都有候補名單嘅。咁其實首先我哋定義下咩叫大型活動先。大型活動咧就係唔係嗰啲唔常學嘢嗰啲班組，唔係上堂嘅，佢只係屬於一次性嘅活動啦，或者啲節日慶祝啊，或者季節性慶祝，例如我哋慶祝聖誕節啦，慶祝農曆新年啊，或者生日會啊，呢啲就屬於大型活動嚇。咁有啲可能要收費啦，有啲亦都唔使收費，免費參加啦嚇。總之就係唔係恆常班組嘅活動，我哋就叫做大型活動。跟住好。咁嗱，嗰啲大型活動咧，通常咧都係名額有限嘅，因為我哋呢個中心嗰個地方真係實在有限，我哋都想搞大啲，有陣時都未必一定係贊助經費嘅問題，係場地嘅問題，可能我哋只係得四五十個名額咁樣，所以咧好快就會滿，咁所以因為好快滿，我哋又唔想大家即係衝入嚟報名。所以就多數係用抽籤嘅形式去定到嗰個參加者嘅名單。但係咧，我哋都發覺即係好得意喎！我抽中咗啲名單之中咧，有啲朋友仔咧，就算攞完飛咧，都唔得閒嚟嘅。係啦，咁就變咗有個空位咯。咁因為我哋想即係用盡贊助商嘅贊助啊嘛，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揾人去補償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諗咗個機制，就係咧，抽完籤之後，公佈咗個參加者名單之後咧，就開放就俾有意思想入去呢個候補名單嘅人咧，再做一次登記嘅。咁所以咧，譬如講緊嗰個生日會，咁我已經有一個確實嘅參加者名單啦，亦都攞晒飛啦已經。但係咧，可能因為嚟緊仲有一段時間先真係到生日會嘛。可能有啲老友記突然間話我要覆診喎，我又要約咩親戚朋友啊，或者去旅行喎，我都係唔嚟啦。咁交翻張飛俾我，咁咪有個空位咯，有個空位，咁我就會將之前已經係喺我候補名單裏邊嘅參加者咧，我就會進行一個抽籤，跟住咧就會電話通知佢嘅。咁所以如果日後你哋發覺自己抽唔中啦，呢個大型活動抽唔中啦，你都可以打電話嚟。就唔使一定親自過嚟嘅。不過如果你想開堂，你咪同五姑娘咧就講一聲我要候補，咁就會自動落咗我哋嘅候補名單㗎啦。咁落咗候補名單咧，如果我哋一發覺有呢個空位嘅時候，就會打電話俾你。咁你都要留意我哋電話，唔好唔接我哋電話喎嚇。係啊，因為我發覺好多我記得唔接電話嘅。係啊，有三字頭唔接啦。係嘅，明白嘅。咁所以要儲存我哋嗰個 number 咯，係啊，要儲存我哋 number 有來電顯示，係知道係我哋中心就要聽啦。咁同埋咧，就算活動前一日咧，都仍然可以登記候補嘅，都仍然有機會嘅。生日會幾多點鐘開？今次第一季嘅生日會咧就10點半開，係啦，第一季。咁可能之後咧又未必係上晝㗎，可能次唔同㗎，係啦。你係1至3月份，總之就。如果時間啱嘅話，就可以登記做候補咯。係啦，咁亦都有試過咧，有啲活動咧係開始之前生日會嚟嘅，唔係所有大型活動，所有大型活動，我而家講緊一般嘅候補機制。不過攞生日會嚟做例子啫，係啦。咁以往我經驗嚟講咧，就算係真係嗰個活動開始之前，都可能有人退出嘅。咁所以咧，你哋唔好覺得奇怪，我哋哇譬如嗰日4月10號10點鐘，我哋突然間打電話俾你，有候補喎，你嚟唔嚟啊？咁樣都會有咁嘅機會嘅，係啦。
咁你就得閒咪嚟咯，唔得閒都冇辦法㗎，係啦。所以呢個後補機制就咁，明唔明白？明白。好，唔該晒。講完呢度。好，好，咁啊，見唔見到有三樣唔同嘅嘢咧？喺出邊應該見過啊。見過，有筆記簿啦。咁啊，筆記簿嚟做咩咧？嗱，我知而家咧現代好少用筆記簿嘅，但係咧有本筆記簿都唔同啲嘅。點解咧？即係有時電話都撳唔晒咁多嘢啦。咁攞啲嘢有筆記簿寫住咧最實際，有啲咩咧寫低最實際。咁咧有本筆記簿咧，呢本係出邊買唔到嘅，因為點解咧？有個我哋康寧社30週年嘅標誌啦。咁咧係慶祝我哋30週年嘅紀念品啦。我想問人生有幾多個30年咧？有幾多個？一個啫，之後60年㗎啦，係啦，所以咧30週年係只此一次機會啫。咁咧就有本筆記簿啦。咁另外咧就有個餐具嘅。咁餐具筆記簿咧就好平嘅，25蚊啦。咁餐具咧就係筆記簿係15蚊。15蚊，我記錯價錢先，係啦。 15蚊啫。15蚊係啦。咁咧就餐具咧係一啲嘅，我聽我同事講係304嘅優質鋼水嚟㗎，係嘛？係啦，即係食品級安全嘅鋼水嚟嘅。咁咧你出去有時怕污糟，用自己嘅餐具，咁啊買翻啲盒，咁15蚊仲平過你日本食買應該係，即係平過日本即時買咯，係啦。同埋佢個質量真係好好啊！你哋可以出去摸下嗰啲鋼水，真係好好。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一把遮啦。咁一遮咧就依排就有用啦，因為咧依排就唔係落雨咧就曬啦。咁呢把遮咧就有康寧社嘅標誌啦，有8個骨，有防曬塗層嘅。咁咧幾錢咧？你25蚊，你仲好似仲平過出邊，你出邊買把縮骨遮都唔止25蚊，係啦，再貴啲。防 UV 嘛，即係暴雨又用得，黑晚太陽又用得，係啦。係啦。同埋好有寓意喎，風雨同路喎嚇，記得幫襯啊。係啦，嗱，把遮咧風雨同路，咁咧餐具咧就記得係我哋咧都照顧大家健康啦，希望大家食得開心，因為咧人嘅開心來源，其中嘅來源咧即係大家食得健康啦、開心啦。咁啊，同埋本簿係咩咧？有時咧你要記低啲回憶咁咪寫低落去咯。有時你計劃呢個未來，咁咪寫低我之後要約咗一咩人啊，計劃一啲嘢。咁本簿咧就盛載一啲嘅回憶啦，幫你計劃未來嘅。咁我哋咧都想咧，即係同大家一齊咧回過30年，咁一齊咧有好多美好回憶，跟住咧就有更多美好嘅將來啦。咁大家咧有興趣，咁就可以出邊係啦，我哋出邊有啲紀念品嘅。咁多謝各位嘅支持啦。咁呢啲咧就數量有限，買完即止啦，係啦。好，咁仲有冇其他問題？係。可以，唔需要一套嘅，唔需要一套，嗰邊買得。如果2樣都係15蚊，係啦，唔需要。15蚊一件，不過我哋就不設找續嘅，就隨緣落座。多謝大家支持。量力而為啦，大家如果覺得有能力幫襯啦，冇能力覺得冇問題嘅，有個心得㗎啦，係嘛？我都支持中心嘅，不過可能屋企經濟拮據咁唔緊要嘅，冇問題嘅。係啦，我哋唔會話。所有捐助咧，我哋都會用翻喺你哋身上，都係用翻喺我哋中心嘅搞活動嘅支出嘅。係啦，好啦，咁多謝各位啦。咁網上朋友都差唔多啦，係啦。咁如果大家咧想報呢個牙科講座咧，就轉頭攞定個會員號碼，咁我入機，咁大家就可以登記啦，係啦。好啦，咁多謝各位啦。多謝各位，唔該晒，唔該晒。好，多謝各位網上嘅朋友啊，多謝。